喺上面。阿翠陽店頭賣心光，使唔使開陽燈㗎？300手尾，阿翠陽店頭卸貨收入，晒幾多係？啊，14減咗啲唔晒。快啲再睇多次呢個港島嘅景色啦。
Ouais, ça on a plus les trucs de...好啦，今日就影到呢度啦，呢個德力號之旅。